酸爽鹹香，掂個碌蔗，鹹濕酸香三重夾擊。今日教大家整一個蔥香鹽燒豬扒。梅花肉買返嚟切到大概1厘米厚，切好之後我哋再用刀背剁一剁佢。我哋用到嘅材料有檸檬皮、薑粒、檸檬、洋蔥、細蔥。我哋先將兩塊豬扒醃一醃入味，俾少少薑、生抽、糖、鹽、胡椒粉、少少蠔油、生粉撈勻佢，泡勻之後再落啲花生油，煎佢大概15分鐘。熱鍋凍油，我哋一開始煎咧可以中火，煎到大概咁嘅樣，成塊豬扒基本上就熟晒。熟咗之後成大概咁嘅厚度。而家將所有料倒埋一齊，薑粒、洋蔥粒，呢個就係檸檬皮，加少少熟芝麻、花生油撈勻，再加啲檸檬汁，將啲料抌喺個面嗰度，中火再焗佢3秒。攝影師嗰條閪佬又喺度偷食啦，正啊！今日教大家整一道你男朋友都好中意食嘅番茄炆牛腩。首先我哋準備好咧飛好水嘅牛腩，凍水落鑊，俾少少料酒，飛一飛水，去一去腥，聽話嘅薯仔飛水，輕輕拖一拖水就得噶啦。我哋用油炸至金黃，怕醜嘅番茄，香葉八角，幾片薑，好起鑊。花生油、八角爆一爆香佢。番茄我哋首先要炒到佢起沙，牛腩俾埋落去，俾水。香葉俾埋落去，薑俾埋落去。我哋依家開始調味，蠔油、生抽，俾少少老抽、鹽、味粉，少少胡椒粉，少少糖，薯仔俾埋落去，撈埋一齊。依家開始大火收汁，番茄俾埋落去，上煲。哇，正！益力多咧，小朋友咧飲就飲得多啦，但係攞益力多嚟做餸，你哋又試過未咧？今日咧，我哋就整一個益力多叉燒肉。我哋所需要嘅材料：益力多4支，梅頭瘦呢一塊大概係8兩度。益力多倒咗落個平底鍋之後咧，一嚿梅頭肉咧就俾埋落去，生抽大概就係咁嘅份量，就俾埋落去。我哋就細火慢慢炆佢。呢啲浮沫咧滾咗之後咧，我哋一定要撇咗佢。我哋依家開始大火收汁就得噶啦。炆咗10零分鐘之後咧，我哋依家開始大火收汁啦。收汁完成啦，大概出嚟嘅效果就係咁嘅樣啦。俾埋啲汁落去，搞掂完成。味型酸辣爽口，掂啊！簡簡單單又一個餸，今日整翻個餸飯又惹味嘅手撕包菜。首先一開二，我哋將個心片一片出嚟，中間呢個心嘅位置，呢啲比較硬嘅，我哋可以就唔要噶啦。再一開二，撕佢出嚟。手撕，我哋就係要用手撕啦。撕就大概咁大到，一塊塊。撕完之後咧，我哋一定要搣開佢，搣散佢，咁樣容易受熱啲。五花肉。我哋盡量可以揀啲肥少少嘅，因為陣間要將佢爆佢出油，攞佢啲油攞嚟炒嘢。先將嗰啲皮起咗，切咧就盡量切厚少少，厚塊少少。包菜我哋頭先已經洗乾淨啦，用到嘅料有五花肉、辣椒乾、蒜頭，材料好簡單，味道冇得彈。雞粉、蠔油，俾多少少生抽，可以食得酸嘅朋友，我哋要加少少陳醋。開小火，將佢大概煸至6成熟，乜都唔使放。大概煸至咁就 OK。五花肉落鑊，多餘嘅油隔少少出嚟，陣間要攞嚟用嘅。生抽爆香佢，蒜頭、辣椒乾落鑊，俾埋落去。頭先調好嗰啲汁醬，夠晒鑊氣，上鑊。酸梅骨甜到阿媽冚冚震啊！今日教大家做一道咧，小朋友見到都會流口水嘅話梅炆排骨。我哋準備嘅材料有排骨、幾塊薑片、話梅大概10到12粒到啦。雪碧，我哋凍水落鑊，先飛一飛水啲排骨，俾少少料酒，咁就得啦。將你屋企嗰個陳年老煲攞出嚟，花生油、薑片煎香佢。排骨落煲，我哋都係要將佢煎一煎，微微煎一煎，就咁微微金黃，有少少焦香咁就得噶啦。話梅俾埋落去，1斤嘅排骨我哋大概係俾350毫升嘅雪碧落去，生抽、
大概呢啲匙羹係2匙羹。老抽我哋俾少少攞嚟搭一搭色，俾少少料酒。我哋而家中小火冚蓋煲佢大概40分鐘。哇！俾埋啲熟芝麻，搞掂。正啊！甘香可口。今日教大家整一個家庭版嘅香煎金槍魚，材料有陽光豆豉、蔥段、香芹段、蒜頭、薑片。首先條魚吸一吸乾水，我哋喺佢個兩面俾少少鹽，落少少底味，捽一捽勻。首先將啲薑片同埋蒜頭炸一炸香佢，微微金黃就 OK 啦。魚落鑊，煎到佢扎扎跳，邊煎至微微金黃咁就 OK 啦。薑片、蒜頭俾埋落去，落埋啲好兄弟，落水、蠔油、糖、少少雞粉、胡椒粉、生抽、陽光豆豉俾埋落去，蔥段俾埋落去，再收一收汁，我哋就可以起鑊噶啦。生粉埋少少芡，搞掂。今日就教大家做一道一啖入魂嘅麻辣口水雞啦。我哋首先將個雞髀去骨，水滾之後，我哋將啲雞腿肉擺落去，關細火，慢慢炭熟佢。切好嘅青瓜絲呢，我哋攞嚟擺喺個底嗰度就得噶啦，攞嚟墊一墊底。首先我哋將準備好嘅芝麻、辣椒面、青紅椒圈、蒜蓉、鮮花椒，讚一讚油，激發佢嘅香味出嚟。讚好油之後呢，而家就開始調啲味落去，生抽、蠔油、少少糖、味粉，仲要加埋頭先我哋煮個雞髀煮出嚟嗰啲湯，將佢撈勻。如果我哋可以再食得再辣一啲呢，我哋就可以再加翻少少辣椒油，呢啲就睇個人口味啦。雞髀肉，我哋而家切成大概就係咁樣咁大塊就得噶啦。我哋頭先調好嗰啲汁醬呢，而家可以淋埋落去啦。哇，正到爆啊！哇！今日教大家做一個壓力煲花雕焗豬手，保證你食過翻尋味。我哋準備嘅材料有花雕酒、老薑、味蔥、南乳。豬手首先將啲豬手飛一飛水，落啲白醋、米酒去一去嗰啲騷味啊，咁就飛好水啦。跟住落啲汁醬，提前醃佢10分鐘，等佢更加入味。蠔油、生抽、鹽我哋俾少少，糖、胡椒粉，再落埋啲南乳，我哋出大力炒勻佢。想有啲顏色靚仔啲呢，我哋再落少少老抽，搭一搭色。咁就夠啦，醃佢10分鐘，準備好壓力煲。首先將啲蔥鋪落個底度，再俾埋啲花雕。嗱，呢度個份量呢，我哋大概係俾得4到5兩嘅花雕，啲薑俾埋落去。依家就將啲豬手倒埋落去得啦，俾翻少少花生油。豬手呢，我哋盡量呢啲骨放喺下邊，防止佢燶咁啫。擺一擺靚佢，肉喺上，骨喺下。壓力煲呢，從佢起氣開始嚟計，我哋壓佢大概12分鐘時間，一定係要起氣先開始計。起咗氣之後呢，我哋要關細啲火，如果唔係佢會燶嘅。時間到，開煲。香味濃郁啊，搞掂，上碟。正啊！風有信，秋月無邊。今日教大家整一個食到流馬、啜到好盞鬼嘅雞翼雞腳煲。我哋用到嘅主要材料有雞腳、雞中翼、紅蘿蔔同埋粟米、洋蔥、雞翼戒幾下，等佢容易入味啲。腳甲剪咗佢。你用到嘅醬料有甜麵醬、豆瓣醬、黃豆醬。凍水落鑊，薑蔥。俾啲料酒，飛一飛水，呢啲浮沫滾起咗之後呢，我哋撇咗佢，放油，洋蔥落鑊，俾埋啲豆瓣醬落去，炒佢2下。好兄弟，落水，我哋俾埋頭先嗰啲黃豆醬同埋甜麵醬，蠔油，少少老抽、生抽，少少鹽，糖。滾咗之後，我哋細火燜佢大概10分鐘。紅蘿蔔、粟米再燜佢大概15分鐘。大火收汁，搞掂。俾埋啲熟芝麻，搞掂。青椒肉絲咁樣做就最正宗啦。青椒切成絲，洋蔥絲、瘦肉，我哋都將佢切成絲。
肉絲首先要醃一醃佢，胡椒粉、鹽、生抽炒勻佢，俾少少水、生粉炒勻佢，花生油炒勻佢，熱鑊凍油，油我哋稍微俾多少少，鑊底流油，發姣青椒、洋蔥絲炒佢，俾啲鹽、肉絲俾埋落去，炒佢，生抽再俾少少，炒佢，埋芡，炒佢，搞掂，上碟，開胃。掂，凍飯超正啊！雞丁劈油，辣到鹽黃都縮沙啊！今日教大家整一個雞腿丁辣炒青紅辣椒冬白雞腿肉雞髀，我哋首先去骨啦，去骨攞嗰啲雞髀肉出嚟，層皮我哋都唔要啦，撕咗佢之後咧，我哋就切成雞肉丁，大概咁大粒。切好個雞腿丁，我哋而家首先醃一醃佢先，少少鹽、胡椒粉、生抽、糖，少少嘅老抽打不搭色，最後再俾啲生粉炒勻咗之後咧，醃製個大概10分鐘，係少少花生油。OK， 我哋醃製10分鐘，燒鑊落油，雞腿丁落鑊，爆到佢香口，俾埋啲辣椒落去，蔥白。再俾翻少少生抽，搞掂上鑊。